嗯。上嚟都有好彩㗎，好似克里夫特嘅萬國銀行喎，佢拒絕咗幾宗再融資申請，原因係信貸評分同財務狀況都唔理想，好似有部分買家就攞唔出兩成首期。有線電視記者劉新報道。有冇有博士資深嘅文交華嘅相信美國當時香港都全球經濟有大冇錯。英國當局咧就計劃推出鼓勵銀行貸款，財相債咧就同埋希望銀行貸款支持企業繼續運作，所以計會談案要求銀行喺調整貸款政策，更改利率之前要同總通談判。當局亦都會澄清有關對銀行資本要求限制，避免銀行保留太多資金用嚟貸款。英國《金融時報》報導，小心啊，慢慢啊，慢慢落嚟啊，落嚟啊，慢慢啊。落嚟啊，落馬，小心喎，慢慢嚟喎。係啦，哎呀，好叻啊，係啦。